各位好，我係 Casey。前嗰排呢，就返咗去鄉下辦啲事，咁就順便拍咗啲片段，咁啊睇下我去咗邊度啦。第一站梗係去酒店啦，架車呢，就喺昌大昌停低，咁行過去後邊呢，就係酒店嘅入口啦。介紹返酒店先，呢間酒店名叫做文旭酒店，2025年開業。今次訂嘅房呢，就係豪華雙床房，包埋早餐都係300零蚊一晚咋。然後梗係唔少得家庭房、兒童房啦，因為始終都係探親嘅人多。一輪嘴講完酒店基本資料之後呢，我哋就睇下酒店啦。呢一個呢，就係酒店大堂，位於15樓嘅。係咪覺得有啲奇怪呢？有條樓梯，因為呢15、16、17都係酒店房嘅位置嚟嘅。平時等 lift 實在太耐啦，咁如果急住食早餐啊，或者去洗衫做 gym 啊，咁就要靠呢條樓梯直接上上落落啦，慳咗好多時間。輕車風格嘅等候大堂配合窗外嘅景色，嗰個對比好大啊！除咗睇室內設計之外呢，我哋都要睇下配套嘅。大堂嘅花茶隨便飲，然後有洗衣房同埋 gym 都可以隨時隨地去用嘅。酒店有為每一位住客預備下午茶喺餐廳嘅位置入邊，咁如果覺得下晝好肚餓啦，咁啊隨便入去拎啲嘢食下啦，簡簡單單都唔差噶。好啦，睇下豪華雙床房係咪真係咁豪華先？望到洗手間之後，經過一塊大全身鏡呢，然後呢個位置呢，就係睡眠區啦。然後望下右手邊嘅電視機啦，都係我呢幾日嘅快樂泉源啊！因為可以投屏睇自己想睇嘅節目啊嘛。至於出邊景色係點嘅樣呢？就係開揚嘅。你唔可以話係好美麗，但係就係開揚。我想同大家講對唔住啊，右下角嘅電話繩阻住晒。我諗都睇得清楚間房係點樣嘅。洗手間清潔冇異味，唯一要投訴就係個智能廁板啊，每次都係自動噴水霧啊，熄都熄唔到啊，唔中意啊。本人怕黑啊，所以一定要有床頭燈，然後床頭仲有平時用開嘅英式3腳叉，超方便。雖然呢趟旅程主要話係返鄉下，但係都一場嚟到落，咁就去下遊覽觀光啦。而呢一個位置呢，就係梅家大院啦。梅家大院係由108棟帶有騎樓嘅建築物組合而成。呢一個都唔係佢最 hit 嘅點啊！佢最 hit 嘅點呢，係因為佢曾經係電影《讓子彈飛》同埋電視劇《狂飆》嘅拍攝場地。當然我講嘅 hit 已經係之前嘅 hit 啦，我頭先講嘅2套作品呢，已經過咗氣㗎啦。現場留低就係少量旅客同埋舊建築物。我自己亂估啦，我覺得呢塊鏡係街坊留低嘅，方便旅客影相。我見到招牌寫住電影主拍樓啊、拍攝場地啊，我就有啲擔心，我驚啲鋪頭屈錢啊。但原來唔係嘅喎，係真係可以上去嘅喎。當我喺鋪頭前面徘徊嘅時候，咁入邊有啲人呢就叫我嚟啦，上嚟啦，上嚟啦，行樓梯上去就係㗎啦。老實說，我冇睇過《狂飆》呢套劇，我都係之後聽啲親朋戚友講返先知，就係話佢哋喺呢個露台度跳落去咯，最後呢個露台就一跳成名啦。咁當然我哋唔會跳啦，咁啊上去打卡影下相就算啦。梅家大院另一特產啊，
網紅五指毛桃鹽焗雞，聽聞好好食㗎，你睇下方力申都嚟食啊！台山係中國第一僑鄉嘅意思，就係話好早呢都已經係去海外拼搏㗎啦。咁出到去嘅人呢，都好記掛住屋企嘅，咁又會寄錢返嚟啦。而銀信嘅意思就係匯款同埋家書嘅混合體，憑住呢啲匯款啊同埋家書啊，咁就可以側面睇到過去嘅歷史啦。請大家留意下呢張紙上面寫嘅問題，我自己覺得寫出嚟都好得意嘅，有個乜字啊咁樣。原來呢張紙係用嚟應對美國海關嘅審問，簡單嚟講係精讀。去到外國要講英文噶嘛，咁平時又冇學喎，咁點算好呢？又有一本精讀啦。呢一頁英文口說對我嚟講似一個解謎遊戲啊！我企喺度望咗好耐，我先至可以解讀到兩句咁多咋。我要讀出嚟俾大家聽啦。I want go home。提醒大家夏天嚟呢個展館，記住帶風扇啊，因為入邊真係好熱啊！又係另一日嘅新開始啦，新開始梗係要食早餐啦，咁就要介紹下呢間酒店早餐啦。坦白說，呢間酒店嘅早餐呢，未算係好豐富，應付到日常所需啦。咁有咖啡、麵包、麥片呢啲就一定有嘅，咁然後炒粉麵啊、煎蛋腸仔都會揾得到，咁然後最開心嘅有現煮粉麵啦，感覺早餐都 OK 嘅。當日我係揀咗國慶前夕返去台山嘅，咁啊嚟到博物館啦，我真係估唔到佢國慶前夕係會閉館咯，好無奈啊！咁啊唯有周圍行下啦。咁呢一個位置呢，已經係唯一會開門嘅位置啦。今次受到教訓啦，嚟之前要睇公眾號啊，再喺呢度影張相就走人啦。黃鱔飯係今次回鄉之旅嘅一大重點。我喺大眾點評上面左揀右揀，就最尾揀咗呢間亞四黃鱔飯。咁人哋出名又唔係淨係得一味嘅，除咗黃鱔飯之外，燒鵝都係佢哋嘅招牌菜。一上到嚟個感覺就似係時光倒流啊，有啲舊式老牌嘅感覺。睇返佢起點係2010年，又唔係好耐啫噃。今次回鄉之旅都係我諗住阿妹去啦，食飯都係得我同佢。以兩個女仔嚟講，呢台餸會唔會係比較大食咗啲呢？耶！千呼萬喚嘅黃鱔飯啊，一打開就，咦？點解唔係同張相一樣嘅？張相係鋪滿晒黃鱔嘅喎。之後先知道係比例嘅問題，呢一煲飯係半斤飯半斤黃鱔，算啦，都唔好太計較啦。但係食落係真係好味嘅。餐廳冇生蠔就叫咗個聖子做頂替啦。結論係台山聖子唔差，但係都係返香港食啦，好味啲啊！食飽飯揾地方觀光啊！嚟到呢條商業街，
商業街人真係唔多，同我想象中爭好遠啊！我行嗰陣時係週末嚟嘅，咁平日咪仲整。鋪頭方面主要係賣衫嘅，其次就係金鋪最多，唔知點解真係超多金鋪啊！其實留咗喺台山幾日嘅，但因為出邊實在太熱啦，同埋啲景點好似都唔開咁樣，有幾日都提早返酒店啦。好彩樓下有大昌廣場咋，如果唔係真係悶死啊！結論台山就係探親勝地，唔知下次會再返嚟呢。